壓力咋？我 OK 啊，谢谢大家关心，我 OK，不会给其他的东西影响工作。其实舆论压力真的是挺大的，而且是越来越大，因为我跟他都没有很多时间嘛，大家都要工作，大到一个程度是没有时间去处理，然后就覺得會開始喘不過氣。不過令阿 Sa 最心痛㗎都唔係輿論壓力，而係兩人 fans 罵戰啊！淨係因為呢啲原因而分開嘅話，即係好似好唔值得咁咯，大家會覺得。咁即係個大環境係咁樣嘛，係啊。咁其實即係都大家都有，即係都覺得可能唞一唞會好啲嘅。我最初面紅，現在雙眼通紅。阿 Sa 講下，真係有啲眼紅紅㗎。其實我哋真係要講嘅嘢喺文字嗰度講晒㗎啦。由始至終，我同佢都唔係冇牽涉過第三者咯，從頭到尾都冇。首先佢係一個即係認識咗好耐嘅人啦，即係就算而家唔係情侶，大家都係好好嘅朋友。我認識咗佢咁多年，我好清楚佢個為人咯。佢唔係一個咁樣嘅人，佢唔係一個壞人咯。即係我真係唔想再講啦。即係我覺得你哋。即係大家唔好再問，唔好再講，唔好再報導，係會令到我哋兩個即係可以舒服啲啦。嗱，唔好再問啦，阿 Sa 就爆㗎啦！這封信裡面就提到說兩個分開已經一段時間，其實確切時間。我們的信有寫過嗎？唉，都話㗎啦，阿 Sa 仲話佢哋唔係借分手宣傳，大家唔好報就。